呢度咧塞多兩日啦，咪上邊咧冇話係有啲膠隊啊，或者塞啲咩咧？你睇呢度好乾淨啊！裏邊都有嗰個口水，裏邊都有水喎，嗰邊咯，不過嗰啲水位就唔高，佢裏邊都開始塞㗎。嗰個清潔咧，我見過叫佢屌翻啲垃圾啫嘛，已經係清晒，嗰啲口都清齊啦，口講唔到啦。喺呢度都有。啊！我都開始塞啦。塞多兩日啦，你睇臭到不得了啊！我又唔知有同佢哋講過呢兩個隻飯啊，我同佢哋講過通知公司嘛。好。啊？通知公司。